Hello，晚上好。大家食飽未？所以又嚟到我哋每個星期四嘅房產知多啲啦。咁喺我未開始之前呢，我哋照舊啦，將我呢個視頻大力咁樣分享出嚟，可以嘅話 share 多啲俾身邊嘅朋友，希望能夠幫助更多人。OK，都可以 take 埋啲 friend 入嚟睇下，跟住可以幫得我哋就盡幫啦。咁樣今日嘅話題呢，其實呢都幾吸引下嘅。就係點樣將啲單位咧用最快嘅速度租出去。我相信而家我哋大家見到市面上咧有好多嗰啲新攞鎖匙嘅 condo， 尤其是係舊年攞鎖匙嘅，咁樣舊年攞鎖匙嘅 condo咧，其實我哋發覺到咧有可能一大半係空嘅，一大半係空嘅。咁樣尤其是係市中心嘅 KLCC 嘅，KLCC 基本上嗰度影響都幾大下嘅。第一，因為冇外國人，因為 KLCC 啲 condo 咧，我哋有好多係攞嚟做 Airbnb 嘅，尤其是啲細單位。咁因為我哋疫情關係已經年幾咗啦，年幾咗咧就冇遊客，OK， 所以嗰啲房租咧就跌到好低，基本上係大約100萬嘅 property 啦，喺 KLCC 啦。而家可能我哋計緊嘅價錢啦，開價啦係2500到3000蚊嘅啫嘅租金。咁樣依家如果你講邊個想 enjoy 住喺市中心嘅 KLCC 嘅，而家就係一個大好機會㗎啦。因為點解？因為當呢個疫情control 到咗，我哋嘅國家開放咗咧，呢個租金咧肯定會升翻上嚟嘅。呢個租金肯定會升翻上嚟嘅。咁樣你話點解最近好似比較空啲condo咧？其實都係因為我哋而家 FMCO 嘛。FMCO 嘅話咧，好多 condo 尤其是 management 咧係唔俾 move in 或者 move up 嘅，搬出搬入都唔得嘅，因為要遵守呢個 SOP。所以你話我哋而家我哋想租一間 condo 咧，要入去住尤其是係嗰啲冇家私嘅，嗰啲partly furnish 或者係秘式嘅嗰啲根本係租唔到嘅，因為冇家私嘛。我哋而家就算我哋上網訂嗰啲家私都唔可以送過去嘅，因為我哋要遵守呢個 FMCO。OK， 咁樣我哋睇翻我哋嘅 case 啦，COVID 嘅今日又破萬啦，講連續幾日咗啦，已經破萬咗。所以我個人認為啦，我睇我哋真係仲需要一段時間正可以開放。咁樣其實我哋房地產基本上我哋呢1-2個月咧好得閒點解咧？因為我哋嘅 showroom 係全部閂晒嘅，嗰啲發展商嘅 sales gallery 咧係全部閂晒嘅。咁好彩啦，我哋之前有準備到啲 video或者有啲發展商又用出錢做啲 VR 360俾我哋去睇，俾客仔去睇嗰啲 showroom。咁我哋嗰啲生意咧仲可以繼續做我哋可以通過 Zoom 咁樣嚟做。咁你話租嗰度咧，租嗰度其實咧我哋公司都有提供咁嘅服務嘅，就係幫屋主影片嗰啲 VR 係免費如果線上有啲屋主有啲單位咧想交俾我哋去幫佢處理嘅咧，我哋有免費送出呢個 VR 其實唔少錢㗎。如果屋主要揾人去拍一個我哋唔可以講多啦，3分鐘嘅 VR 一時講由入門開始影每一間房、每一個廁所、廳、廚房係唔少嘅錢嘅。咁我哋公司有免費提供呢個服務如果我哋線上有屋主需要咁個服務啦，可以俾我知道。咁當然啦，係指定地區啦，冇可能係全萬，因為點解？因為人手唔夠，所以我哋盡量配合咯。如果嗰個地方我哋嘅人能夠到㗎啦，咁我哋會派人過去同屋主影咗靚靚嘅 VR， 咁樣就方便啦。點解咧？如果租客要睇房咧，基本上我哋係唔需要開嗰個單位俾客仔睇咗嘅，我哋直頭叫客仔睇嗰個 VR。睇到啱滿意咧，就直頭收訂㗎啦。咁我哋都建議而家好多屋主咧，就將佢個門鎖大門嘅門鎖咧換佢個 digital lock 嘅。其實而家 digital lock 嘅價錢唔係好貴啦，其實係好方便嘅。點解咧？第一，如果租客搬走咗，我哋換另一個新租客咧，屋主就唔使咁破費啦，去配個鎖匙或者係換咗嗰個鎖去，因為我哋有 digital lock 嘛。咁樣 for agent 都好方便。如果我哋 agent 譬如講今日要帶客仔去睇 agent 屋主可以 set 一個 password 俾 agent 嘅。今日你撳呢個
號碼，呢個密碼 ，OK， 你就可以入去睇屋咗嘅。睇完出嚟咧，佢就會自動失效嘅。咁我聽日咧，可能屋主就會換另一個密碼嘅，所以大家都方便咯。所以你話如果 condo 嘅話咧，我建議屋主係用少少錢啦，換咗個大門個鎖去先，跟住我哋公司會派人過去同屋主做一個 VR 嘅，VR 大家知唔知咩 VR？ 而家好方便啊！我哋發展商做俾我哋㗎，可以行到好近睇嘅，係雖然係摸唔到，但係可以行到好近睇嘅，點樣都好過喺客仔去 showroom 啊！其實，因為而家疫情告急啊，我哋嘅疫情告急啊！如果係 showroom 嘅話，可能如果一見到多人啊，客仔睇到都唔放心啊，可能心不在焉啊，或者 showroom 附近有人不斷咁樣咳啊，我哋客仔或者我哋 agent 啊，想走都走唔切啦，因為驚話大家都係好驚啦，就算你講 showroom 開翻咗之後，所以我哋公司其實喺舊年咧好多 project 咧已經準備咗好多啲 VR 嘅咁我而家嚟到租我哋都開始幫屋主準備咗嘅所以如果有咁嘅需要咧可以留言俾我 PM 我係 assistant 會記錄上嚟，跟住我哋會安排去幫大家影啦。OK 好，咁我哋嚟到今日嘅主題，點樣可以盡快將嗰啲空咗嘅單位租出去 ？OK， 其實咧呢樣嘢其實我哋要睇翻嗰個屋主啊。其實我哋如果每個人我哋買一間 property 投資嘅時候咧，我想問下大家，你有冇一個計劃嘅？譬如話我今日買一個 project，OK， 如果3年後攞鎖匙，我計劃係要租俾啲咩人？呢個係好重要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一定要有 planning 噶嘛，冇可能我哋買屋唔 planning 噶嘛。同埋有冇可能我買咗嗰個地方100%係冇人住嘅？呢個基本上喺 Malaysia 就唔會發生啦，我可以講唔會發生啦，尤其是係喺 Klang Valley 啦，冇可能一攞鎖匙成棟 condo 空噶啦。如果你話中國可能有，或者攞 Malaysia 或者比較郊外啲嘅，或者可能會發生啦。但係你話100%空嘅咧，係暫時我未見過啦喺我哋嘅 Klang Valley， 同埋除非嗰棟 condo 攞唔到 CCC 嘅啫，即是話攞唔到合格嘅入伙紙啊，咁樣可能一個人都唔可以搬入去住基本上，如果你話攞咗鎖匙啦，舊年到而家啦，點樣差都好啦 ，at least 有20-30%人住嘅，呢個係肯定嘅所以我哋話 Malaysia 就會比較安全啲啦，佢唔會真係直頭空到成棟樓空晒嘅。OK， 咁我講我哋如果買一間屋，我哋要首先我哋問翻自己，依間屋如果我買落嚟 ，OK， 我係打算攞嚟自己住或者投資，又或者萬一租唔出，我都可以自己住 ，OK， 所以我哋會喺呢3方面嚟諗嘅。咁如果我係打算買嚟自己住，咁當然啦，我哋就唔使諗咁多嘢咯。我哋唔需要你去租唔租得出租金回酬嗰啲暫時我哋將佢擺埋一邊先。咁如果我係買嚟投資嘅 ，OK， 係純粹投資嘅，我冇可能攞嚟住嘅，咁我哋就要比較做一個詳細啲嘅計劃啦。咁到嚟到第3可能攞嚟租或者可能自己住，咁如果係呢一類型嘅投資者咧，你可以暫時唔使諗咁多先，到時正算，到時如果租唔出，我咪攞嚟自己住咯。OK， 咁我哋講翻中間嗰個，我係100%先攞嚟投資嘅，嗰個地方我冇可能攞嚟住嘅。所以呢一個類型嘅投資者咧，就要特別小心啦。小心啲咩咧 ？OK， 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買呢個單位啦，通常我哋投資者咧係有3個原因嘅啫，買一間 property 第一個最主要嘅咧，亦都大家好想達成嘅咧，就係賣翻嚟 flip。賣翻嚟 flip 係咩意思咧？我一攞鎖匙就即刻賣嘅，我要賺嗰個差價嘅啫。我要賺嗰個差價，我係冇可能 keep 嘅。譬如話我而家訂一個單位，4年後攞鎖匙。我一攞鎖匙我就打算賣㗎啦，所以我要賺差價嘅。咁呢一類型嘅屋主咧，佢嘅選擇咧就比較少啲。點解咧？因為基本上我哋知嘛，如果我哋一攞鎖匙要賣，要賺一個20-30%先，唔係話冇可能啦。佢嘅機會率咧會比較低啲。點解咧 ？OK， 我哋打個比喻，因為當一棟 condo，我哋話1000個單位啦。如果我哋一攞鎖匙啦，我哋當去一半要賣嘅，
我一半想賣㗎啦。咁我相信嗰陣時，如果你一攞鎖匙賣啦，我哋嘅利潤啦，肯定係冇咁高嘅。點解咧？因為好多人都好想好似第一個咁啊嘛，我想 flip，我想一攞鎖匙買就賺一個20-30%先 ，OK，所以嗰個機會率係比較少啲嘅。通常如果要賣到好價咧，肯定慢慢賣，可能2-3年後冇剩幾多間，可能得翻嗰40-50間賣嘅時候可能可以賣到一個好啲嘅價錢。呢個係點解咧？因為 demand and supply 嘛。如果 supply 多嘅話 ，demand 有得揀嘛，你咪慢慢睇咯，睇嗰個價錢咯，所以如果買嚟 flip 嘅話咧，我相信冇咁容易可以賺到嗰20%先㗎啦，你唔好話 condo 啦，靚得都未必可以做到嘅，包括 commercial， 所以大家要清楚呢一點。咁你話攞嚟 flip 嘅話咧，可能佢講我賺一個 net 10%先就夠咗㗎啦，或者15%先就夠咗㗎啦。咁個機會咧仲比較大啲。OK， 所以呢個係投資者想要㗎嘛。咁第二個咧，可能嗰個投資者係買嚟養老嘅。OK， 買嚟養老嘅，咁樣佢講我係愛收租嘅啫。所以我要計嗰個收租回酬好過真銀行 FD 我就 OK 咗㗎啦，咁我再加上我有嗰個房屋嘅升值空間嘛，因為屋價每一年會起㗎嘛，咁樣我有定嘅租金收，咁嗰一類嘅咧，可能我哋就會揀嗰啲地點比較適合攞嚟收租嘅 ，OK 會俾佢咯。咁樣第三種咧，我哋做咩嘅咧？佢係又想 flip，但係如果冇靚嘅價錢咧，佢又唔想咁快賣，都係有嘅，因為有啲佢講我有多少號丁炮我又想攞嚟收租，又想一路收租一路賣 ，OK， 咁嘅情形之下咧，我哋就會揾嗰啲 property 可以攞嚟做 Airbnb 嘅，呢個點解咁重要咧？因為你睇下，如果我要賣 ，OK， 我哋係咪要安排人睇屋嘅？咁如果我咧攞鎖匙，我揾到一個租客，租咗1年嘅約，1年嘅 tenancy 啦嚟講，一年嘅合約啦。如果我每個星期帶人睇一次屋就好咗啦。通常睇屋係咩時間㗎？通常客仔中意拜六禮拜㗎嘛。咁每個拜六禮拜一日就好啦，要租客開門俾客仔去睇屋，咁樣就會造成咗好多麻煩。咁個租客咧，可能開頭佢會配合。但係可能2-3個月後你覺得話個次數太多啦，個拜六禮拜我都要開門俾人睇屋可能我唔係住到咁爽，所以其實係唔啱嘅。所以如果我哋想一路收租一路賣嘅話咧，我建議投資者咧係揾嗰啲地方可以攞嚟做 Airbnb 嘅，因為 Airbnb 就比較簡單，因為當嗰個租客搬出去咗，可能嗰個租客係租3日或者租1個禮拜嘅，你一搬出去咗咧，我哋可以事先同嗰啲 Airbnb operator 講，呢個租客拜一 check out 咗之後咧，我拜二有人嚟睇屋，你幫我 lock 上嚟，拜二唔可以租俾人哋，都 OK 嘅所以變咗拜二如果 agent 帶拜一去睇嘅時候咧，嗰個單位咧係基本上係企理理嘅。點解？因為通常 Airbnb operator 佢會幫我哋執噶嘛，執乾淨咗，做到好似新咁樣 showroom 咁樣咁第一客仔睇到就舒服，而且我哋就唔會打攪到嗰個租客，所以我哋就可以一邊收租一邊等嗰個靚嘅價錢賣出去，所以呢個係3種咯。所以大家要知道啦，我哋買個屋企翻嚟咧，係打算攞嚟 flip 啦，或者係攞嚟長期收租啦，或者係暫時收租，又想買一個好價，所以我哋會朝住呢幾點去揀嘅，每一個新項目。OK， 咁樣講到我哋要最快租出去啦，個個都想嘅，因為1000間500間攞鎖匙so 500間入邊可能有一半係想即刻租出去嘅，因為點解？因為一租出去咗咧，我哋即刻有租收嘛 ，at least 可以幫補下嗰個 installment 嘛，呢個大家認同冇？咁樣幫補 installment 想最快租出去嘅啦，通常我哋會睇4樣嘢嘅。第一，我哋要揾嘅 target 係咩人呢個都好重要尤其是當我哋賣一個 property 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好清楚，未落訂之前呢個 property 我哋第日攞鎖匙要 target 租俾咩人 ？OK， 譬如話，如果今日我係想租俾學生嘅，租俾學生嘅，咁我要注重啲咩咧？我就要注重
我周邊嘅環境，有冇學院？譬如話最多學院係邊度啊？如果你講吉隆坡啦，譬如話SS13啊，SS13比較多學生嘛，啱冇？又或者宋埃朗啊，如果 Cheras 嘅話，宋埃朗有一個 TAR College 嘛，有超過1萬個學生喺嗰度嘛。又或者新威咯，新威多學院嘛，所以我哋就要揀翻嗰個地方。OK， 我嘅打擊對象係租俾學生嘅。咁樣如果我買一間 condo，我嘅 target 對象係嗰啲上班一族打工嘅，或者係manager 又好咩都好啦。咁我要買嘅地方喺邊度啊？我就要買譬如話蹦沙沙啊、Mid Valley 啊。點解咧？因為我要有辦公樓嘅，我一定要有 office 噶嘛，因為方便嘛。或者有冇 MRT 啊、LRT 啊，跟住我要會向呢一方面嚟睇嘅，咁樣如果我愛買一間 condo 咧，我係要租俾家庭嘅咧，譬如講 family 嘅，因為我可以諗到，family 可能佢哋比較照顧啲啊，又或者可能可以收長啲租啊，可能佢會租2年3年啊，所以我就會揾嗰啲屋企比較靠近嗰啲市集啊，或者係嗰啲間隔外廚房比較大啲㗎，因為 family 通常要煮嘢㗎嘛，所以我會喺多角度嚟做考量 ，OK， 咁樣。地方揀咗嘛，我哋要去邊度啱冇？咁第二樣嘢咧，我哋要揀嘅係咩嘢咧？就係嗰個裝修啦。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一間屋企如果佢要快出租出去啦，佢同佢嘅裝修咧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因為你睇一棟 condo 佢嘅 location 啊，佢嘅賣點啊，大家都係一樣嘅，喺周邊嘅環境都係一樣嘅，所以我哋要鬥快突圍而出啊！可以做嘅嘢係咩嘢咧？就係嗰個裝修落手啦。咁我相信而家咧，我哋好多嗰啲 Airbnb 嘅裝修其實唔係好貴嘅，真係唔係好貴嘅。又或者如果我哋自己識多少我哋甚至乎可以自己上網訂嘅，所以我哋可以整靚多少啲單位。因為你睇下租客，如果我係租客我嚟到一個 condo，價錢大同小異嘅，嗰啲樓層又係咁上下 ，view 又係咁上下嘅，咁我會揀啲咩嘢咧？我肯定係揀一個比較靚啲嘅裝修嘛，我橫掂都係俾一樣嘅錢所以裝修可以幫到我哋突圍而出嘅 ，OK？ 咁樣你話普通嗰啲一定要有啦。如果我講我要 fully furnish 嘅話，咁我哋可以加啲咩嘢咧？或者樹一棵嗰啲植物真嘅又好，假嘅又好，或者啲小盆栽或者嗰啲畫我哋可以加落去嘅，或者做一個 features wall 靚靚嘅廳嗰度又或者嗰啲燈光因為嗰啲燈可能我哋換啲靚啲嘅冇好似以前咁樣淨係擠嗰啲燃子燈。擠幾個燃子燈越平越好嗰啲 cost 越低越好其實而家租客咧都開始有多少要求咗嘅，所以佢哋會睇嘅因為有得揀，梗係要揀好嘅咯，啱冇大家？OK，so 咁樣咧兩樣嘢嘛，我哋睇咗嘛，第三樣都係好重要嘅，就係咩咧？就係嗰個 agent 啦。因為通常屋主我哋要租我哋屋啦，我哋肯定要揾 agent 噶嘛。咁當然屋主可能會揾2個、3個、4個都冇問題，但係最重要咧，嗰個 agent 咧係咪嗰一區嘅 specialist？因為通常我哋一攞鎖匙咧，可能好多 agent 會打俾我哋我係有客仔揾呢度要租呢度我哋會接到好多電話嘅，可能每日接到4、5個 agent 嘅，所以我哋需唔需要每一個 agent 都交俾佢咧？其實係唔需要嘅，我覺得。因為如果一個 agent 專做嗰度噶啦，一個屋主如果揾3到5個咧，好足夠咗嘅。咁樣點樣知道嗰個 agent 咧係咪嗰度嘅 specialist 咧？想唔想知道方法？OK， 想知道嘅話咧，暫時我唔好開估先，將我呢個視頻大力咁樣分享出去先。等我飲啖水先。OK， 其實一個好簡單嘅，第一。我哋可以喺嗰啲 social media 譬如話我哋睇下有冇用 iProperty、Property Guru、Muda 或者我哋甚至乎可以 check 下嗰個 agent 嘅 Facebook 睇下平時係登啲咩嘢嘅。如果我委託到嗰個 agent，OK， 一時我一 check 嘅 Facebook，做咩佢係賣呢個水機嘅？成個 Facebook 都係介紹水機嘅。又或者呢個 agent 好似唔係賣地產嘅喎，成個 Facebook 唔知寫咩嘅喎，可能係賣其他產品嘅喎，所以我哋知道佢係 part time 嘅咯。所以就算我交俾幾多個 agent 都冇用嘅。如果我交俾10個
咁樣嘅類型嘅 agent 咧，肯定出唔到啊！點解？因為呢個 agent 冇幫我哋做廣告嘛，佢冇幫我哋做廣告，跟住佢可能唔係 full time 噶嘛，跟住佢肯定係出唔到噶嘛，因為呢幾個平台係咪係我哋 agent 最主要出廣告噶嘛？跟住我哋可以睇下 agent 有冇用心機啊，用錢幫我哋出廣告嘅嗬。因為通常如果你話 iBook 嗰啲咧，登喺第一面嘅咧，全部 agent 後邊係要俾好多好多錢㗎嗬，我哋係燒好多好多錢啊，淨有機會企喺前面㗎。跟住如果啲廣告咧喺 Facebook 成日出現嗰啲嗬，我哋 agent 要燒仲更加多錢啊，因為 Facebook 唔會免費將嚟廣告放出去嘅。如果你 check 到嗰個 agent 啊，好多廣告喺 Facebook 周不時見到佢噶，嗰個肯定係一個 specialist 嚟嘅嗬，肯定係一個 specialist 嚟嘅。咁樣揾到 specialist 之後咧，我哋屋主都可以 check 下嘅喎，佢嘅廣告做到靚唔靚，啊嘅相影到靚唔靚。如果我見到都唔開胃嘅，我自己哎呀呢個咁嘅角度影啊，或者嗰啲相影到亂糟糟啊，冇 touch up 㗎我係租客見到都唔開胃啦。所以如果真係交到俾咁嘅類型嘅 agent 係咪？我睇10年都租唔出落嗰個單位。所以 agent 係好重要嘅啊，佢係咪 specialist？ 佢有冇打廣告？佢啲相靚唔靚 ？OK， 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如果嗰個馬跑得快，我哋要做啲咩啊？我哋梗係俾你食好好嘅草啊，好好嘅糧食嘛，係咪？如果要嗰個馬跑得快，agent 係一樣嘅。我哋譬如講我自己嘅單位啦，因為我自己都有投資嘅。通常我個單位攞鎖匙咧，我會同嗰個 agent 講：你幫我盡快揾客仔租出去。OK， 如果你可以喺1個月入邊租出去，我 commission 我俾你2個月。呢有一個 tips 俾大家啊！我自己都係俾 agent 2個月㗎，因為我冇可能自己去做噶嘛，因為咁多地方啱冇，所以我會同 agent 講 ：OK， 我今日交鎖匙俾你 ，OK， 俾你去處理我呢個單位。今日計起啊，今日幾多號？15號嘛。如果喺8月15號之前 ，OK， 你可以幫呢個單位租出去，租咁嘅價錢啦，當然要講埋啦，冇理由你幫我留戀租嘅，我要3000，你幫我租1500嘅 ，OK， 你幫我租到我要嘅價錢，我可以俾2個月嘅租金你。呢個係咪好好啊？因為我同其他屋主唔同喎，雖然我都係本身都係 agent 喎，但係我係可以俾2個月嘅租金嘅。咁樣 agent 就好辦事啦，因為點解？因為佢知道佢有2個月嘅租金啊 ，commission 高咗嘛。咁樣當租客嚟睇嘅時候啦，如果租客講嗰個 tenancy 幾多錢啊？嗰個 agent 可以 free 俾佢嘅喎。點解咧？因為 agent 講我還定我有2個月租金 tenancy 我可以 free 俾客仔嘛。又或者客仔講可以嘅，不過我有啲家私係咪喺邊度要載過嚟？agent 就可以 offer 嘅喎。咁你嗰個運輸費我可以包如果你租依間啦，嗰個運輸費我可以幫你包埋。或者客仔要求少少嘢啦，或者嗰個 agent 可以私底下做俾佢嘛。因為點解？因為 agent 手上揸住2個月嘅 commission 嘛，所以呢個係屬於雙贏啦。因為點解？因為如果我個單位咧可以早租出去啦，我早啲收嗰個租金啦，其實對我都係一個好處嘅。點解？因為我表面上我係好似俾多咗1個月，但係如果我個單位空咗6個月嘅話，嗰6個月嘅租金我係白白冇咗嘅。點解咧？因為 maintenance 我要照俾 ，OK， 銀行我要照還利息。跟住嗰啲咩地西門牌西我呢個全部都係要照俾嘅，所以我會用呢一個方法叫 agent 提早幫我租出去嘅 ，OK， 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咁樣到最後就嗰個租金嘅定位租金嘅定位係好重要嘅，因為有時係咪我哋租一個單位出去咧，唔係話屋主我想要3000就3000嘅，我哋要參考下附近嘅 condo， 譬如話我呢個 condo 隔離仲有3、4棟嘅，而家行緊幾多錢？因為你睇而家行情嘛，我就有講嘛 ，KLCC 原本可以租4、5千蚊嘅 condo而家分分鐘3000蚊以下都租到咗啦，因為行情嘛。咁樣如果我想租翻4、5千，可能唔係唔得，可能要等1年後，我哋等我哋 Malaysia 經濟好翻或者對外開放咗，淨可以租翻4、5千。咁樣呢個時候，如果我哋身為屋主唔肯跟嗰個行情嘅話咧，肯定你要揾一個 super agent super agent 都搞唔掂揾 Avenger 出嚟都冇用點解咧？因為嗰個價錢唔係喺嗰度嘛，價錢定位係好重要嘅所以
呢個咧，呢四樣嘢就我所講嘅咧，其實係直接影響到嗰個單位可以快租出去同埋慢租出去嘅。咁當然啦，我會俾多少 tips 大家。其實我哋賣產業肯定要賺錢噶嘛。我哋賣產業收租要做包租公咧，肯定要賺錢噶嘛。咁我見到好多屋主，我都戥佢話：做咩你咁捨得嘅？就係嗰個裝修嗰度，裝修嗰度其實咧出現咗好多問題啊。因為有啲屋主咧，佢唔係買嚟自己住嘅，佢係打算攞嚟投資嘅。但係個裝修咧就裝修到鬼咁靚嗰啲廚房用具啊，全部名牌。嗰啲家私又名牌，所以譬如話一個單位，普通人攞一個3萬蚊去裝修啊，嗰個屋主可以攞大把嘅。我甚至乎見到有啲屋主攞咗鎖匙嗰個廁所階磚靚靚噶嘛，佢直頭換晒換抹波。跟住我心諗，呢個屋主又唔係買你自己住嘅喎。跟住我又問佢，做咩你咁靚嘅階磚就係換咗佢嘅？佢話呢個朋友 design 噶嘛，我覺得靚嘛。其實呢個做法係錯嘅，因為佢唔會增加我哋嘅租金嘅，因為嗰個租客咧，我哋要永遠知道，租客係想租比較平啲嘅，因為佢唔係自己買嚟住嘛，所以就算我哋用意大利運石嚟整嗰個廁所整到靚靚係睇到開心嘅啫，好似我講咯，可能有機會第一個跑出咯，但係唔值得嘅。我就算俾你成棟 condo第一間租出去都係唔值得嘅，因為點解？因為人哋用30千去裝修，我哋用咗90千去裝修喎。幾時定賺得翻嚟嗰個錢？所以我呢度可能會俾一個比較容易啲嘅計法，容易啲嘅計法，大家可以嚟做參考啦。咁當然，如果我哋線上有朋友講，我有嘅係錢嘛，我中意我中意用意大利運石我中意用名牌家私咁樣都可以嘅。或者我嘅嗰啲微波爐我中意用名牌跟住啲廁所我全部換晒啲用具都有嘅，不過係少數啦。咁我呢度會俾一個大家參考嘅，就係通常如果我哋打算攞嚟投資嘅話，我就或者攞一個比較中價啲嘅啦。我哋話500千嘅 condo啦，我打算攞嚟投資嘅。咁如果我係打算要 fully furnish 全包家私全包整到靚靚咧嚟租出去嘅話咧，我會預算嗰個裝修費咧喺嗰個屋價嘅7%先，即是幾錢啊？好簡單計咯，500千就35千搞掂，35千嚟包到晒包埋電器唔係淨係家私電器家私包埋嗰啲如果有壁紙或者有嗰啲 feature wall 全部要搞掂晒控制喺7%入邊。就算我哋幾中意嗰樣嘢都好啦，或者我覺得嗰個電視機買大價啲咯，或者梳化買靚啲咯，或者個床褥買好啲咯，盡量冇超過10%先所以我覺得最 reasonable 咧係7%入邊 fully furnish 咁如果我買嘅係100萬咧，咁咪70千咯就千祈唔好買100萬都攞35千係唔得㗎，因為我哋要跟翻嗰個 standard 㗎嘛。如果你講我買100萬嘅 condo，我就想攞35%先7%嘅裝修費35千去做可能就被逼要買舊家私啦。咁樣唔單止會令到嗰間 condo 租唔出而且可能10年都租唔出啦。點解咧？因為人哋睇到好似唔襯咁靚嘅屋企，做咩擠埋啲咁嘅家私所以我哋都係有一個水準喺嗰度嘅就通常我會攞7%先嚟計啦。100萬就70千，200萬就140千咯。如果 fully furnish 嘅話，咁如果500千做咗 fully furnish 嗰個租金大約喺邊度咧？因為 fully furnish 有 fully furnish 嘅租金嘅，我哋如果要攞翻多少賺翻多少啦。咁當然。如果要靠嗰晒 installment 咧，講真，暫時嚟講就比較艱難啲啦。咁如果我哋可以靠得到我哋嘅利息，賺多少嘅，通常我會建議係 installment 嘅80%先啦。譬如話，我如果係供緊3000蚊嘅，如果我攞到2400嘅租金咧，都 OK 咗噶啦。攞到 installment 嘅80%先咧，其實都好 OK 咗噶啦，因為肯定靠得到 interest 嘅。咁如果我買間 condo 500千，我用咗35千去做裝修，咁我 expect 嘅價錢大家可以寫上嚟係2200蚊到2500蚊 ，OK 冇啊？呢個係一個參考俾大家啦。咁你話我最近我個手頭比較緊啲我唔想攞咁多錢出嚟咁可以，或者我哋做一個 partly furnish
partly furnish， 咁 partly furnish 基本嘅嘢一定要有啦，冷氣啊、燈啊、風扇啊、熱水爐啊，嗰啲基本嘅嘢要有啦，或者嗰個廚房櫃嗰啲肯定要有啦，咁樣 partly furnish 嘅話咧，我哋就預少啲，預一個5%先。5%嘅話咧就係25,000咯，咁樣就比 fully furnish 慳咗一個10,000蚊咯，咁樣可能嗰啲床嗰啲有嚟等客仔自己搞掂咯，或者梳化嗰啲，就慳咗個10%先，咁因為我哋投資少咗嘛，咁我哋嘅租金咧就要 adjust 平多少咯 ，OK， 咁我就應該放幾多咧？我個人認為啦，就係1,800到2,100。所以有啲人問我：你做咩唔係直頭1,800嘅，會走一個2,100出嚟嘅？咁樣其實咧，我哋除咗睇嗰個 fully furnished 同 partly furnished 咧，我哋都有睇埋係個樓層嘅。因為如果大家有買過 condo 嘅經驗啦，我哋都知道嘛 ，condo 越高係越貴噶嘛。同埋我哋要睇埋嗰個 view 嘅。譬如話有啲 view 咧係向游水池啊，或者係有景啊，望到 KLCC 啊，咁可能會高咗一個100-200蚊嘅。所以我個價錢會 set 喺1,800到2,100 ，OK， 咁樣嚟到嚟講割桑噶啦，秘式噶啦，我一針錢都唔想嘥噶啦，唔想用噶啦，係冇可能嘅，冇可能我間屋一攞鎖匙係咪？我哋冇燈冇風扇冇鐵花乜都冇就租噶嘛，係冇人要嘅，係肯定冇人要嘅，除非係最尾嗰幾間咯。一想我哋由500間等到剩翻最尾嗰10間8間咯，一想租客冇得揀咗，被逼要接受呢間屋企係冇燈冇風扇冇鐵花嘅，但係嗰個就要時間啦。其實嗰個係最唔抵嘅，有啲屋主諗住我唔愛出錢就係咁樣去啦，割桑到晒啦，其實係冇可能嘅，所以個經驗，如果嗰個單位啦，真係屋主想割桑到晒租出去啦，最少要等2年啊。最少啊，點解咧？因為你要等其他嗰400幾間租晒先啦，因為好少屋主會咁樣做噶啦，咁樣如果真係要秘式啦，秘式到盡嘅話啦，我哋都要預一個3%先，譬如話10零千，嗰個係走唔甩咗嘅，安冷氣、安燈安嗰個風扇同埋嗰個嗰啲窗簾架、窗簾嗰個 trail 嗰個鐵路同埋做多少鐵花咁樣10零千係走唔甩咗嘅，呢個係最基本嘅。咁樣最基本嘅咧，如果500千嘅 condo啦，我俾大家建議開嘅價錢啦，係一個1,500到1,800蚊就比較 reasonable 啲。大家 get 到冇啊？我想我哋係睇嗰個屋價嚟 set 嗰個租金嘅，其實咁樣如果大家買嘅係750千或者係100萬或者係150萬咧，就自己用呢個 formula 慢慢計出嚟，好容易計噶啦。如果真係計唔到俾我知，我會教大家計嘅。咁樣你話屋企點解有啲人係咪？我哋講好遲先租出去，有啲屋主講：我唔係唔捨得，我係捨得。我俾幾個案例大家有啲屋主係有錢喎，可能係覺得我等我嘅屋企有人租，我正睇租客有咩要求，我正做嗰個裝修俾佢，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work 唔 work 啊？其實係唔 work 㗎，嗰度打個交叉其實係千祈唔好咁諗啊！如果屋主係有多少錢嘅，嗱裝修咗租出嚟俾你啫。因為點解？因為如果我哋帶客仔睇一間空屋，我哋同客仔講你落訂啦，呢間屋企屋主係俾你 fully furnished 嘅，咩都有㗎啦。佢係租2,500嘅，正話我講嗰個2,200到2,500嘛，佢係租2,500，但係而家客仔入到去睇係空㗎喎，乜都冇㗎喎，燈都冇㗎喎。你話客仔會唔會落訂？100%先唔曉嘅或者我攞車嚟形容啦。如果我係賣車，我收堂車翻嚟，呢度 lift 嗰度 lift，OK， 跟住嗰個皮又爛咗嘅，爆咗嘅 ，OK， 但係我又想賣一個好價，我同嗰個賣家講 ，OK 啦，總之你落訂呢堂車，到時你愛咩色我就噴俾你。雖然依家呢個係藍色好肉酸啊，由呢度花一路花，但係你落訂先。你落訂咗，到時你要黑色我就噴黑色俾你，你要白色我就噴白色俾你。跟住呢個梳化呢個皮梳化穿窿咗冇相干，到時我整一個牛皮新嘅俾你。你話咩顏色都得，我係黑色，我係紅色，我係黃色，咩顏色都得。到時我整俾你啦。所以我哋買車嘅人咧，會唔會去落訂啊？
雖然嗰個車廠講我白字黑字寫俾你啦，如果你唔信我哋啤唔威啦，我寫俾你，跟住你睇到 engine 漏油啊，冇問題，到時你攞車嘅時候咧，我幫你搞掂佢，我會整晒俾你，總之我會整到好似新車咁樣俾你噶啦，你而家落訂啦，呢輛車你落訂啦，所以通常咧拜一係唔會落訂嘅。所以同一個道理，如果我間屋係空嘅，屋主又想租fully furnished嘅價錢去同租客講，到時你俾咗訂，我就整靚俾你，你要咩色我都做咩色俾你，係唔得㗎。打個叉先咁樣係失敗嘅個案因為我見到有好多屋主係咁樣講嘅。你睇咯，到時客仔要咩我就擠咩落去咯，我要fully furnished我就擠fully furnished咯。如果要拍啲咪咁樣咯，或者係秘色我就秘色租咯，咁樣係唔得㗎，因為屋主一定要有一個目標嘅。我一定要一個 target 對象嘅所以呢啲完全同嗰個租嘅速度係有100%嘅關係嘅同埋最重要係咩咧？租金租金冇開到太高。OK， 其實租金呢度咧，如果可以嘅話啦，我建議咧屋主可以嘅話平少少。咁當然啦，譬如話如果嗰度係租緊2000蚊，我就係講500千 fully furnished，最高係租到2000蚊嘛。我唔係叫屋主平到1500咁租出去。你可以比其他單位平一個300蚊或者200蚊，或者我2200、2300，雖然我之前係可以租2500嘅，或者行情可以租2500嘅，但係我想快租出去啲，我可以落200-300蚊。好似我自己嘅單位咧，通常我會比行情平200-300蚊嘅，平一個18先我會咁樣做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會計嘛。譬如話，我哋今日攞鎖匙7月15號我俾個 agent 8月15號幫我揾到租客。我俾你2個月租金，而且我嗰個 asking price 我知道呢度其他人嗌緊2500嘅，我2200我就租咗噶啦。咁你話嗰個 agent 會唔會將我呢個 list 咧放就 super air， 我哋 mid air 3條 air？ 點解咧？因為我租金夠平，2200我就肯租出去而且我又俾打波佣金我肯定係排第一咗嘅，跑喺前面嗰個 agent 有好多 list 嘅，可能係手上有成百幾間可以租出去但係我肯定係排喺第一嘅，因為我比其他平咗200-300蚊 ，OK， 跟住我又肯俾高佣金，咁樣 for 租客咧，佢又開心點解咧？因為平嘛，租客肯定係孭晒反應嘅話，睇咗咁多間，2200嗰間2200，所以對大家都有好處嘅。咁樣其實最大好處係咩咧？其實都係嚟翻屋主嘅。點解？你睇下，如果我要堅持少過2500，我就唔去租嘅話，可能我會要等多一個6個月。租6個月係咪？我乘啦，6乘25，2500乘6嘅話，嗰度就去咗15000咯，15000咯。我哋攞1年嘅租約嚟計我如果租2200我收1年嘅租金，嗰度幾多錢20幾千咯。但係如果嗰個屋主去堅持2500，佢要遲個6個月正租出咯。同樣租1年佢攞到半年嘅租嘅啫。因為點解？因為佢頭半年租唔到嘛。咁樣計上嚟，其實嗰個堅持2000嘅屋主咧，肯定損失比我更加大嘅。因為點解？因為佢嗰6個月，佢唔單止租唔出佢仲要俾 maintenance。我就有講嘛，我哋計一個300蚊就好啦。佢蝕咗15000，再加個1800溝再加埋嗰啲 daily double 嘅費用嗰啲咩地西門牌西所以佢肯定損失慘重嘅。而我只不過係攞少幾多咧200-300蚊一個月嘅啫。所以呢條數我相信大家都識得計但係好多人唔明白佢要堅持所以我哋通常如果我哋要賺錢我哋要見到錢先嘛，我哋係會平多少租出去嘅。OK， 咁樣就我哋而家講咗話平多少租出去，咁樣如果裝修到靚靚都係租唔出去咧，仲有咩方法你仲有咩絕世好橋仲有一樣嘢大家最近好興嘅就係我哋隔房租出去啦。隔房租一時講，我哋可能會隔3間房可能我哋會變4間房分租出去，每一間整到靚靚，可能分房租變咗容易租啲。但係呢樣嘢大家要注意啦，唔係每一棟 condo 都可以咁做噶。我哋一定要問咗 management 先，千祈唔好偷做偷做唔到嘅。因為點解？因為嗰啲人出入咁有一日會俾 management 發現到噶嘛。所以我哋要去翻我哋自己嘅 management 問佢，我哋嘅 condo 有冇限制人數嘅。
因為我知道有啲 condo 咧有限制嘅，譬如話如果係3間房，佢最多係俾6個人或者係8個人啊，係有限制人數嘅，因為睇嘅單位幾大啦。如果我哋由3房變5房啊，變咗本來6個人住嘅變10個人住哦。發展商management 一知道咗咧，可能係會 stop 我哋 access card 嘅，因為會影響到成個 condo 嘅環境啊。其實如果太多 condo 啦，間房租嘅話啦，嗰個 building 咧，我相信如果你叫嗰個architect去計啊，佢都驚啊，因為嗰個重量唔同咗啊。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因為據我經驗啦，有啲 condo 咧，發展商係唔俾嗰啲屋主啊，或者係嗰啲拜換去做嗰個廚房啊，嗰個濕廚房啊，佢哋結嗰個磚啊，因為而家好多濕廚房係咪係嗰啲鐵㗎嘛？鐵㗎嘛，有啲屋主或者要求，我想喺度做一個濕廚房，我要結一個磚4尺嘅，跟住要加嗰個 aluminium foam 啊，有啲 condo 都唔俾啊，點解？因為重量嘛，因為如果每一間單位都加嗰個磚啊，成棟 building 啊，嗰個重量就唔同計法咗嘅喎。咁你幻想下，如果係隔房3房變5房啊，成個 condo 如果好多間咁樣做啊，成個 condo 嘅重量就唔同咗咯，每間屋多百幾兩百個 kg 出嚟啊！呢個第一，跟住嗰個 lift 咧，嗰個 lift 個上落嘅次數咧又唔同咗喎，因為多人住嘛，佢個 wear and tear 又比較快啲喎 ，maintenance 嗰度又可能高咗喎，嗰啲游水池啊、facility 啊，全部都唔同咗嘅喎，因為如果啲嘢壞咗咧，到最尾咧都係 maintenance base 嗰度俾嘅，聖經賓嗰度俾嘅，所以可能 maintenance base 就要起價，所以未必個 condo 個 management 都肯俾大家隔房出租嘅，所以我有睇到有時我哋嗰啲 Facebook 好多啲導師講我教你點樣間房隔房其實咧我哋最緊要自己要清楚未必係個 condo 都得㗎，問咗 management 先。如果佢講唔得，就千祈唔好冒咁嘅風險啦。因為我哋如果夾硬間咗5間房出嚟咧，如果但係有問題咧，我哋最尾蝕底嘅係我哋嘅啫。最尾蝕底嘅係我哋嘅啫。所以如果 management 講冇問題，呢度我哋係 approve 嘅，你可以3房變5房嘅，咁樣可能我哋就容易啲咯。因為如果我哋間咗5間房，如果有3間租得出，可能我哋就扣咗我哋嘅installment咗嘅，所以我哋可以問一問 management 先，又或者好似就係我講嘅咯，我哋可以一路做 Airbnb 先，因為橫掂都租唔出嘛，因為屋企如果喺度等住1-2年其實好嘥音嘅。咁Airbnb 好多人同我講最近好似冇遊客喎，有人租咩？其實係睇地方嘅，有啲地方好似我本身我都有幾間嚟做 Airbnb 嘅，咁當然有啲真係成個月租唔出嘅。因為嗰啲地方可能係主要係租俾嗰啲旅遊客啊嘛，但係有啲地方係咪我係租30日滿嘅喎？點解咧？呢個其實咧我有問啦，因為係同呢個疫情有多少關係嘅？譬如話啦，如果今日我喺一間公司做工，有30個人嘅，其中一個中 COVID，OK， 其中一個中 COVID 咁我呢幾日要同佢接觸到嘛，我自己都驚噶嘛。我自己會自我隔離噶嘛，咁樣自我隔離咧，唔係我每一個人都可以翻屋企嘅喎，因為點解？因為屋企可能有一家大細，有老有嫩嘛，我自己可能驚我會租一間 Airbnb 1個月或者2個禮拜喺出邊住先，所以我知道有啲地方可能佢係爆噶，尤其是有啲比較平啲嘅地方可能嗰個人佢會租1個月上嚟，可能1500扣直頭包1個月上嚟住隔離1個月先。自我隔離所以有啲地方我睇到 Airbnb 係好 hot 㗎，所以未必係每一個都係冇人租嘅，有啲係唔係靠遊客嘅。咁樣我哋可以用呢個方式咯，橫掂我都已經用咗一筆錢去做咗 fully furnished 嘛，咁樣可以收得幾多咪幾多咯。咁at least 我收住先，咁如果有人出到價，我又可以買咯。呢個都係其中啲 tips 俾大家啦。so 希望我因為時間有限啦，希望我呢個少少嘅 sharing可以幫助到大家啦，盡快將個屋企租咗出去，租得幾多就幾多啦。因為而家咧，我哋要靠個利息其實好容易，因為點解？因為銀行利息低咗，銀行利息係跌到歷史上未試過咁低嘅，真係未試過咁低嘅。如果你 check 翻馬來西亞嘅銀行嘅歷史係史上最平嘅，呢一擺嘅利息跌到係最平嘅。對我嚟講咧，
我覺得係屬於有少少反常咗啊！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睇翻歷史啊，其實每一次經濟風暴嚟嘅時候啊，銀行係起利息嘅喎。大家有冇發覺到啊？經濟風暴嚟嘅時候啊，佢係唔係落利息喎？因為點解？因為銀行需要人入錢嘛，所以佢會增加佢嘅 FD 嘅嗰個 interest 嘛。所以 FD 如果增加咗咧，佢借出嘅率肯定係高嘅咯。但係呢一次嘅經濟風暴咧，佢係掉翻轉嘅。調翻轉啊，銀行利息低嘅，所以係鼓勵人哋去借錢嘅，所以我相信因為後邊可能有政府 back up，而家係全世界嘛，全世界都係發生呢個 COVID-19 嘛，咁樣我相信如果銀行好似以往咁樣啦，經濟唔好去加利息啦，我睇我哋大家仲夠辛苦啊，所以一擺係同之前嗰啲係唔同咗嘅。佢有時你喺而家第二擺行嗰個6個月免工啊，大家可以去申請嘅，所以呢個咧都係前所未有嘅，呢個都係第一次發生喺呢一個 COVID-19 呢度嘅。OK， 咁樣你話到最後。大家覺得咁樣，你啲講到好似有少少複雜喎。咁我哋投資房地產嘅回酬係點樣計嘅咧？應該要點樣計？要租幾多錢？如果唔係咪？我睇好多人係咪蝕咗都唔知啊？諗住係我賣咗一間房地產可以賺到錢嘅，但係最尾蝕咗都唔知。其實最關鍵啦，我哋投資房地產㗎啦。如果我哋有借錢嘅話啦，最重要咧。我哋用蝕最多錢嗰度用喺最多錢嗰度咧，其實係銀行利息。銀行利息咧係佔咗我哋成個 property 最高嘅 cost 嘅。OK， 點講咧？譬如話，我而家買一間 property 500千，5年後我想賣700千。OK，gross 嗰度嚟講 gross 嘛 ，gross 我哋表面上係賺咗200千，我哋未扣嘛，扣 agent fees 扣律師費啊。但係最大嘅費用喺邊度咧？就係嗰個銀行利息啦。分分鐘銀行利息係去咗100千嘅。呢樣嘢大家有冇留意到啊？識唔識計啊？如果唔識計咧，其實我每個星期三咧，我有做一個分享嘅，大約係1個鐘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啦，嗰個銀行利息係點樣計出嚟嘅？點解有啲人 OK？ 我打個幾個線嘅攞俾大家。點解有啲人幫銀行借咗500千 ？OK， 借30年，供咗20年，依然仲爭佢400千嘅。一時講佢供咗100千嘅啫。唔係應該供爭佢超過一半嘅咩？我借500千，借30年，我供20年，最多計嚟計最多咪爭佢100幾200千，做咩仲爭400千嘅？呢樣嘢大家有冇諗過啊？其實係周不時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嘅。因為銀行利息好多人唔識計嘅，佢唔係好似我哋咁簡單計㗎。我而家借30年 ，OK， 借500千。跟住如果供咗15年就爭佢250千，係冇咁簡單計㗎。呢個係我哋認為係咁計嘅啫。其實銀行利息唔係咁計嘅，所以銀行利息如果係上落佢會影響到我哋嘅工期嘅。如果今日我幫銀行簽30年 ，OK， 但係如果銀行利息上咗，我哋冇增加我哋嘅installment，可能我哋要供40年或者45年，大家知唔知？我相信線上好多人係唔知道嘅呢樣嘢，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要點樣供可以慳利息，又或者我而家借咗30年 ，OK， 我突然之間有賺到錢，我想喺15年供晒 ，OK， 咁我而家開始每個月要供多幾多錢，可以提早供晒。其實呢個係一個formula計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可以留言喺度，或者係 PM 我會記錄你哋嘅電話上嚟。So 下個星期三啦，我會另外開一個分享啦，同大家分享呢個計法嘅。如果可以嘅話，就 PM 下我或者係留言，或者係俾我嘅 PA 知道。OK， 所以呢個可以幫助到大家慳好多銀行嘅利息嘅。OK。跟住我有試過即係我 P.O. 提過一個 case 仲好笑，啱嘅啫，上個禮拜嘅，我有一個線上嘅 fans 啦，佢攞個 statement 嚟問我 ，Danny， 我呢個 loan 係咪？我借咗800千，我借800千啦，係喺2017年借嘅，但係睇 statement 係咪爭800零幾千喎？如果明明我供咗4年嘛，我借800千嘅啫，做咩我睇個 statement 嚟爭800零幾千嘅？你睇到嚇一跳喎，佢攞嚟問我，其實咧係因為有時利息起嘅時候你冇供到，同埋有時銀行叫你利息減，佢叫你供低嘛。
啱冇？就係供低其實係會拉長咗嗰個供期嘅，好多我哋唔知道嘛。所以佢睇到個 statement 下一條，我借800千供咗4年，仲爭800零幾千喎。所以呢啲事都會發生嘅喎，其實係真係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嘅。如果大家識睇嗰個 statement 啊，周不時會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嘅呵。So 咁我又見到多少留言啦，個 P.A. 你幫我記低，到時我會 send 個 link 俾大家，咁就拜三我哋見啦，嗬！每個拜三我哋都會一個分享嘅，關於個利息嘅計法。OK，so 咁樣我哋就可以開始問問題啦。大家有冇啲問題想問嘅？關於呢個租嘅，我哋可以喺度 type，我會盡量咁樣幫大家解決。OK，so 我哋 share 下啲問題先。Jackie 晚上好 ，Jackie 晚上好。OK， 如果我想投資房屋，可以收租回酬高過利息，仲有升值空間，咁就更加好啦。OK，so 因為時間有限，通常我會建議大家揾5個點可以寫上嚟嘅嚇。OK， 第一，唐人區，呢個係走唔甩咗嘅。我哋暫時嚟講啦，property如果喺唐人區啦，佢嘅升值空間係比較快啲嘅，同埋佢嘅租金回酬會比較好啲嘅。呢個唐人區第一，第二可以嘅話咧，揀 freehold， freehold 嘅升值空間係比較高啲嘅，升值空間比較高啲嘅。如果係冇嘅話，都冇所謂，呢個 freehold 啲數咧，我哋會將佢排喺第五啦，so 仲有啲咩嘢咧？附近有冇啲商場，譬如話 shopping 啊、醫院啊、學校啊 ，OK？ 呢個都好重要嘅，因為呢個係攞嚟做燃料嘅。因為每一區係咪？如果要旺啦，要容易租出去啦，我哋係睇幾樣嘢嘅。第一，錢流量 ，OK？ 車流量 ，OK？ 同埋呢個人流量，呢3樣嘢係可以決定一間 condo 佢嘅租金同埋佢租到快唔快啊？容易冇啊？如果我哋揾一個地方冇人流量、冇車流量、冇錢流量就算嗰個 layout 幾靚都好啊，肯定租唔到高價嘅OK，so 3樣嘢有咗嘛？仲有啲咩嘢咧 ？OK， 可以嘅話咧，盡量揾可以行路到地鐵站嘅。咁我地鐵站唔一定係 MRT 啦 ，LRT 都冇問題。冇 LRT 就算係 monorail KTM 都照殺。因為而家好方便咗嘅，因為通常我哋呢幾個就係所講嘅輕快鐵佢哋大部分會喺 KL Central 嗰度 interchange 嘅。因為我哋而家我哋嘅 MRT Line 1好多地方都係 interchange 嘅，譬如話我哋 from Kajang 到Sungai Buloh有幾個地方 interchange 嘅。第一個係喺個 Maluri，新福羅 City 嗰個站咯，我哋 interchange 咯，跟住有個118頭咯，嗰度可以做 interchange 嘅，跟住 KL Central 咯，可以做 interchange 嘅so 我哋一定要揾附近有啲輕快鐵嘅，行路就可以到嘅。咁我行路嘅時間咧，我通常建議啦，15分鐘之內啦，可以行到嘅。因為我哋 Malaysia 可能我哋嘅 culture 我哋係唔慣行超過15分鐘嘅。如果你話喺日本喺香港或者喺韓國都好啦，如果我哋行半個鐘都 OK 嘅。佢哋嘅國家可以接受嘅，咁我哋 Malaysia 可能我哋天時嘅事啦，第一，所以我哋係冇可能行超過15分鐘嘅，盡量喺15分鐘入邊可以行得到嘅。咁樣第五係咩咧？第五就係嗰啲 highway 我哋要盡量啦，喺10分鐘入邊可以出到 highway 嘅。可以出到 highway 嘅，所以唔會經過太多細路，唔會經過太多紅綠燈嘅，盡量喺10分鐘就可以連接到大路嘅。嗰個 highway 當然啦，可以穿越多地方越好咯，呢幾個地方咯。如果大家想揾比較靚啲嘅地方投資，同埋租金會好啲嘅咧，大家可以跟住呢幾點啦。咁當然啦，後邊仲有好多啦，譬如話發展商背景嗰啲手工嗰個 layout 嗰啲仲要睇啦，嗰個係其他噶啦，但係最主要咧係呢幾個啦，OK， 好，咁我哋嚟下一個問題。如果有幫到大家打個 yes 俾我，打個 yes 俾我喺度留言，打個 yes 俾我，同埋將我呢個視頻大力咁樣分享出去 ，OK， 好冇 ？OK， 呢個成日有人問噶。如果租客要減租，應該減幾多正合理？我相信而家好多租客要求屋主減租
OK， 屋主減租咁樣幾多正合理？咁樣其實咧，我哋第一樣嘢要睇嘅係睇翻原本嗰間 condo 係租幾多錢嘅。OK， 或者我俾一個親身嘅 example 啦，我有一間 condo 啊，好靠近市中心嘅。咁樣喺疫情之前咧，我不嬲嚟收租係3500蚊嘅。OK， 3500蚊嘅，呢個最近嘅事啊。咁我喺4月嘅時候啦，我就租咗出去。咁樣咧，我就比疫情平咗多少咯？因為之前租3500嘛，而家疫情嘛，我都相信大家辛苦嘛。咁我就租咗一個2500溝出去，2500溝喎，平咗1000蚊喎。OK， 咁樣就我哋5月尾咁樣封城嘛，唔做得工嘛。咁樣6月頭咧，租客就有上個月啦，租客有打嚟俾我，問我可唔可以收一半租。OK， 咁我有同佢解釋，因為我之前係3500噶嘛。因為而家係疫情嘅關係，我已經減咗嘅，我係2500租俾你噶嘛。所以如果你講要減一半，即是話係1250喎。我1250我真係做唔到嘅，因為太低咗啊。因為我 maintenance 嗰間 condo 都500幾溝喎，包埋聖經分啊500幾蚊喎。如果我租1250俾佢啊，基本上我係冇錢賺嘅，因為點解？因為 maintenance 都俾咗500幾蚊嘛。所以我就提議咁樣，我講。如果你真係覺得辛苦 ，OK， 我可以將嗰啲宅底俾翻你，我唔可以 forfeit你。我譬如話佢俾咗我2個月宅底，半個月水電宅底嘛，我就全部俾翻佢。我講我可以叫我嘅 agent 啦，我有人做嘛，做我揾一個大約係1500蚊嘅俾你咯，喺附近嘅。當然啦，冇我呢間咁靚咗啦，可能係8蚊咯。因為我間係 condo 有水池好靚噶嘛，我本來租3000，而且裝修到好靚噶嘛，我會同佢咁樣傾咯。因為有時我已經減咗嘛，如果再減我又做唔到嘛，咁樣我就會建議咁樣咯。咁樣佢諗咗之後咧，佢都好快答覆我，佢都覺得有道理，因為我冇理由長期租俾你1250噶嘛，我本來3500噶嘛間 condo，所以我就俾翻嗰個宅底佢咯。俾翻2個月宅底，俾翻嗰個半個月嘅水電，我俾翻佢。跟住我就叫我嘅團隊揾咗一間喺附近嘅1500嘅8蚊咯。咁就解決咗佢問題咯。咁樣好心又好報嘛，因為我冇 forfeit 到佢嘅宅底嘛，啱冇？我俾翻佢嘛。咁我單位咧好快咗，而家我又租咗出去啦。我係租高啲，我租到2600，我就租俾另一個咗。所以未必係一定要減租金嘅。如果屋主覺得我已經係平租咗嘅，我係減唔到咗嘅，大家可以試用我呢個方式嘅，嚟俾翻個宅底佢，我哋好嚟好去咯。因為而家咁個行情係咪？我哋都唔想搏啲人哋嘅辛苦錢啊。雖然我係有權咁樣做，但係我都冇咁樣做。OK， 咁樣如果第二個 scenario 啊，如果嗰個租客不嬲嚟租住嚟嘅，租住嚟㗎啦，可能租咗2-3年啊，租緊我3500蚊嘅，租咗我2-3年咗㗎啦。咁我而家去要求1750得唔得？咁我就睇咯。如果覺得之前我橫掂都有賺咗噶嘛，佢俾租咁準時，可能我會同佢講咯，可以咯。或者呢個1750，我暫時俾你3個月咯，由而家計起咯，7月、8月、9月，我收你1750，之後你正常翻俾我咯。因為點解？因為就算我成功攞到銀行延遲6個月公屋都好啊，銀行嘅利息依然有計落去嘅。佢唔係講free installment 就係 free 埋利息嘅。咁我哋都知道，如果我哋有借錢啦，我哋嗰個利息咧係佔咗我哋嘅 installment 嘅最少70%先嘅，70%先嘅。譬如話我嗰間 condo，我一個月供3500蚊啊，我嗰個利息係2000幾蚊咗嘅已經，70%先嘛，2000幾蚊咗嘅。咁我其實我租1750俾你咧，我都係要貼利息嘅，貼利息再加貼埋嗰個 maintenance 嘅。但係因為你幫我租咗2-3年咗 ，OK， 咁我諗到大家呢個疫情，我哋都一齊度過啦，我願意蝕少少咯，我就租佢半價3個月咁樣俾佢咯。所以呢啲係 depend 咯，可以傾嘅咯，冇講一定要幾多就合理噶啦。咁我哋有咁多 case 啦，咁當然有啲屋主係扣500蚊，有啲屋主扣1000蚊，有啲或者可能一半，呢個係 depend 嗰個屋主同埋租客嘅溝通咯。我哋 agent 咧會盡量去傾啦，但係就唔可以俾屋主減一半嘅喎，因為我哋有時我哋要睇嘛，屋主係用呢個FMC 嘅價錢租出去咗，就好似我就係講嘅 KLCC，本來係租4-5千蚊嘅，咁今年已經落到2-3千咗嘅咯喎，
咁樣2、3千，如果租客啱啱租落嚟，又要求再一半嘅話，就一時話係12、13蚊嘅啫喎。咁樣肯定係唔得噶嘛，傾唔到咗噶嘛，因為租客已經攞到 FM 少嘅價錢咗嘛。所以變咗呢啲就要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單位有唔同嘅傾法咯，唔一定係全部減一半咯。希望我嘅答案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我相信而家好多屋主都係諗到因為如果失去咗個租客要揾一個新嘅真係唔係咁容易嘅，都好願意配合噶啦。至於嗰個減幾多咧，就各有各嘅咯OK， 好，我哋再繼續。OK， 如果續約嘅時候，屋主開價太高，又唔肯傾，應該點樣做 ？OK， 呢樣嘢未必係行情唔好冇屋主起價㗎。我正話正係一個 case 鋪頭嚟㗎，喺我呢度附近嘅屋主起價，跟住租客同佢講：Danny 點樣咁個行情屋主仲要起價我可唔可以唔愛俾你起㗎？我想唔得嘅，我哋要睇翻合約嘅，所以我睇翻嗰個合約有寫如果租約到期，屋主有權起10%或者我記得係唔知10係15%啊，但係唔可以超過10到15%啦，咁我講都係跟翻聽令師嘅，tenancy寫咗屋主有權起一個10%或者係15%，所以如果你覺得你講覺得嗰個租金好負擔嘅話，唯一嘅方法你就係搬嘅啫咯。你冇得講嘅喎，喂，我哋都係睇翻聽令師係幾蚊嘅喎。咁樣租客我租客有揞下啦，屋主咁冇人情味㗎，呢個時候做起價㗎，而家生意都難做㗎啦。你呻咗耐真係幫我呻咗成大半個鐘啊！但係我講有時好難講喎，喂，屋主佢真係有權咁做嘅喎。咁樣足之咧嗰個單位咧就搬咗咯，但係搬咗係咪屋主好快又揾到一個新租客喎，而且仲裝修緊喎而家。所以有時都係睇地方啦。咁樣成件事咧，我哋可唔可以講屋主唔啱咧？又唔可以講屋主唔啱嘅喎，因為屋主可能真係等住啲租金嚟讓路嘅咧。跟住夾佢知道嗰個地方好旺㗎嘛，每3年都可以起租金㗎嘛，可能佢又可能等錢使咧，我哋又唔知道嘅喎。咁屋主有佢咁嘅權力咯。咁如果我哋係租客，我哋真係覺得租唔起嘅，我哋唯一一個方法就係搬嘅啫咯。所以我哋冇得講呢個屋主冇人情或者係咩啦，因為都係要睇㗎啦，因為我哋唔知道嗰個屋主係咪真係等住呢筆錢因為我知道有啲屋主可能係辛辛苦苦做工做咗幾十年就係靠嗰個鋪租嚟過生活嘅喎。如果你講減佢一半或者係有唔俾你起佢又係辛苦嘅喎。所以我哋都係要睇情形啦。所以如果到期咗，屋主要起價咧，佢唔肯傾咧，都係冇變嘅。你要講法律上係冇變嘅，因為我哋係跟 agreement 嘅。咁至於人情上咧，人情上就要睇嗰個租客同埋屋主嘅交情咯。所以我有講，如果我哋租屋嘅話咧，盡量準時啲俾租金。呢樣嘢好重要盡量唔好等到屋主打電話嚟3催4請淨俾租金變咗到時合約滿咗咧，我哋傾嘅時候就容易啦。因為屋主都會諗噶嘛，呢個tenant租咗我3年，個月都準時嘅，7號到期，佢5號就入鐳俾我嘅。我相信好多屋主啦，喺呢個時候都唔會起租金嘅。我相信大部分個屋主啦，呢個我自我經驗啦，呢個係人之常情啦，so 起係道理，唔起或者係落租金係人情。OK， 好，嚟我哋繼續。所以大家仲有咩問題冇？歡迎發問Vince 晚上好 ，Grace 晚上好。OK， 當初買咗屋要出租，但係又冇錢裝修，空置冇人問，點算好？我就有講嘛，裝修係直接影響到嗰間屋租唔租得出嘅租唔租得出同埋個速度係直接影響嘅。冇裝修同有裝修，肯定係有裝修有款嘅租出去先嘅。咁當然裝修人哋會 compare 嘛。咁樣如果你嘅係冇裝修完全係零嘅話咧，肯定係最尾正租出嘅，肯定係最尾嘅因為而家大部分佢哋都係要揾有多少家私嘅。咁樣如果真係冇錢嘅話咧，咁我冇變咯。大家去呢個 muda.com 揾下啲二手家私咯。雖然
我哋可能會遲過啲新家私嘅單位租出去啦。如果人哋有付呢款啲新家私，肯定租出去先咯。At least 我哋唔會包尾，我哋會好過啲完全冇家私嘅。所以如果係遇到咁嘅情形之下咧，可能我哋嘅 cash flow 有多少問題嘅話咧，at least 我可以建議大家去 Mudah.com 睇下啲二手家私，又或者我哋可以去嗰度 management 度問，最近有冇人要搬出去，有冇啲家私平平賣嘅？有時啲單位會有嘅有時啲租客可能佢又搬走，但係家私佢又唔想搬走，因為可能舊咗，或者喺另一邊有 fully furnished 嘅，可能佢願意平啲賣。嗰個仲簡單，嗰個樓上搬落去樓下嘅啫。同一個 block 嘅分分鐘，我哋可以去 management 嗰度問下咯。你最近有冇人攞搬咗去賣家私㗎？通常 management 會知道嘅，因為通常租客佢走嘅時候咧，會幫 management 講一聲㗎嘛。如果你最近有人揾家私可以揾我嘅，我個雪櫃啊、洗衫機嗰啲要賣。通常如果你揾到嘅話咧，佢會比 Mudah 仲更加平啊。我還定佢都係打算冇留低冇帶走㗎嘛，所以可以試下咁樣去揾咯。OK 啊，好嚟，我哋再繼續。我睇到 Ivan 好似有一個問題啊，我睇下先啊。OK， 最近嘅 6 month memorandum 值唔值得？因為你嘅單位已經租出去咗嘛，所以其實呢個6個月嘅 memorandum 咧係冇講值得同埋唔值得嘅。跟住我睇到好多線上啦，好多人喺度講嘛，如果用銀行係吸血鬼嚟㗎，你睇下。趁呢個時候係咪講俾我哋6個月唔使供喎，但係利息又照計喎，都唔知搞乜㗎。銀行冇理由喺個時候趁火打劫㗎嘛。我聽到好多人咁樣問我，有啲人 PM 我，你覺得係咪好唔應該？銀行應該直頭 free 晒6個月俾我哋嘛，唔應該喺個時候仲要計我哋利息嘛。咁我就要同佢哋講啦，因為我係中立嘅，我又唔係幫銀行講説話，我係中立㗎嘛，我就係講一句説話嘅啫。FD 利息大家仲有冇繼續攞 ？FD 啊，定期嘅利息啊，仲有冇繼續攞？如果有嘅話，銀行 charge 翻嗰個利息係天公地道嘅。點解？因為銀行都係攞我哋嘅錢去借出去噶嘛。咁啊 FD 啊，佢有俾人哋差唔多2%嘛。咁樣佢借出去嘅錢收翻3%利息啊，係咪天公地道嘅？因為銀行都要生存噶嘛，佢有費用噶嘛，佢要出糧噶嘛，所以我有同佢哋解釋，我哋唔可以講銀行呢個時候做咩？free 6個月，仲有計利息嘅 ，OK？ 所以我哋又講為 FD， 我哋都係照攞噶嘛，如果有定期所以呢個就 set 得咗。咁樣至於抵唔抵咧，就睇我哋自己咯。有啲人佢會咁樣做，因為而家佢呢個係佢冇利上加嚟嘅。譬如話我1個月供嘅installment啊，有2000蚊係俾利息嘅 ，OK？咁如果我攞咗呢個6個月係唔使俾利息嘛，啱冇？咁sorry 唔使俾 installment 嘛，但係利息照行嘛。咁2乘122乘6係咪12,000？所以銀行咧，佢呢12,000係走唔甩咗嘅，佢一定會 charge 我哋噶嘛。咁有啲有多少多餘錢嘅人啦，如果我哋而家計咯，而家開始唔使供嘛，啱冇？到2月要供翻嘛。2月嘅話咧，我將一筆12,000嘅攞呀。擠落銀行，同佢講呢個我要攞嚟減咗我個 principal 咁我就冇事噶啦。點解咧？因為我直頭減翻呢個12,000利息嘛。但係如果我冇嗰12,000俾銀行啦 ，OK？ 呢12,000我都係要還嘅，變咗 installment 就會拉長多少咗噶咯。所以冇講抵唔抵嘅，所以我哋Ivan要睇翻你自己咯。好似房屋咧，如果我有租出嘅咧，租緊出去嘅啦。我可以定得順嘅話啦 ，OK， 我係照俾嘅，我會照俾嘅。咁如果我睇線上有啲係租唔出嘅，但係又唔想供嘅，我建議大家係快去申請一個6個月嘅咯。所以利息係肯定有計嘅，佢會計嗰6個月利息。咁6個月後，如果大家鬆動啲嘅話啦，即係想呢12,000嘅利息咧，我哋咪6個月後一次過開張 check 12,000交俾銀行，你講呢個你幫我減咗我 principal 去，咁就冇事咗噶啦。OK， 冇Ivan，有答到你問題冇啊？呢個冇講值唔值得啦，係睇大家嘅 cash flow 嘅啫。咁你話如果租得出，而且嗰個租金又靠得到多少嘅，咁可能你淨係貼一個500蚊嘅話，咁你其他仲有入息嘅話咧，你可以唔好攞呢個 memorandum 嘅。咩 moratorium 啊 ，sorry 講錯咗啊！呢個6個月嘅，你可以唔好理佢咯，你唔好去申請咯。佢冇講好定係唔好噶啦，係睇大家嘅經濟狀況嘅啫，大家嘅 cash flow 嘅啫。
OK 啊，答到你問題啊。OK 好，得，唔該晒。蘇仲有冇問題？OK 冇啊。OK 冇咁樣咧，我就今日就結束咗呢個分享。希望我哋下一個星期再見。OK 咁如果大家有咩想我講嘅或者想了解多啲關於咩嘢嘅房地產嘅，都可以留言嘅嗬。任何題目，任何 topic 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So 我哋下個星期見，拜拜。